啦，今朝 check out 咗酒店啦，而家就去攞車。今日我哋就離開雲浮市，因為雲浮其實係我哋今次旅程嘅中途站嚟嘅啫。我就諗住去梧州嘅。梧州咧就係即係由肇慶過去廣西咧第一個邊皮嘅城市。今日第一個景點就係定咗喺梧州嘅騎樓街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。好啦，眨下眼，我哋嚟到呢個梧州嘅騎樓街，佢叫騎樓城啊，好似。佢應該係翻新過，冇理由咁新淨，同埋啲招牌應該都係假嗰啲招牌嚟。3蚊。呢度又係牛腸酸喎，似乎呢度係好興食牛腸酸呢樣嘢喎。哦，呢度有間小學，原來有間小學，所以播呢啲歌。蝦仔，你乖乖長大。係咪真係小學嚟嘅？應該係真嘅。真係對人哋翻緊學。四方井紙包雞、紙包骨、龜苓膏、豆漿豆腐花。食唔食個豆腐花？打下溫度先啊！哦，睇下先。點賣啊？哦，價錢喺上邊。龜苓膏係7蚊。哦，有分嘅桂花龜苓膏定係煉奶龜苓膏，定係蜂蜜龜苓膏。哦，一個煉奶龜苓膏。豆花有冇凍㗎？即係冰㗎？冰㗎啦，而家係冰㗎係嘛？係啊。哦，係啦，一個豆花，一個煉奶龜苓膏啊。零記啊！桂花龜苓膏，係啦，一個豆腐花，舒服啊！蓋晒冰嘅，你覺得得唔得？好，啱啱食完呢間豆花同埋龜苓膏，幾好食。明記啊，明記豆花豆漿，幾好食。其實呢啲騎樓嘅上邊都係啲住宅嚟嘅，都唔算好舊嗰啲住宅，算新嘅。呢邊呢啲就可能舊啲，有冇啲，可能就翻新過。兜緊個圈，見到對面馬路有間食 bagel 嘅，好似幾靚仔。再望下先。心太軟喎，可真係，好似好吸引喎。9個9，泡芙12個9，9個9都有。瑞士卷12個9。
肉桂卷喎。我最中意呢個圓嘅肉桂卷啊！開心果肉桂卷，試唔試啊？呢個巧克力貝果。我掃那個。不要帶。不用袋子。慢用。哎呀，試下個貝果。聞落去唔似朱古力味，咁係咩？佢話黑朱古力喎。有啲似一啲芝，有啲濃嘅豉油味。你試下先。裏邊係朱古力，唔係有啲脆脆嘅，即係唔係淨係朱古力醬，有即係應該好濃朱古力味啊，濃濃，又唔係好濃，即係冇苦澀嘅。係啊，所以話唔似係黑朱古力。我試下先。有啲好似威化餅咁樣嘅感覺喎。冇純朱古力醬咁流咯，幾好食㗎係。真係好食。因為佢好食真係。同埋佢啲朱古力唔係好甜，死甜嗰啲。佢都甜，但係佢唔係好鬼甜嗰種，少少甜咯。同埋加上嗰啲脆口嗰啲嘢咧，就好過癮啊！即係冇諗過佢係咁樣脆法，幾得意，好似威化餅嗰種脆法。要嚟食呢個溫基果，忍唔住嗌埋個朱古力肉桂卷，7.9。好甜咩好甜？即係有肉桂醬啱嚟嘅。有冇肉桂味啊？有肉桂味。反而我覺得個肉桂唔係冇乜肉桂味，呢個感覺真係比嗰個甜。呢個不是太驚豔啊，但係嗰個我覺得一定要食。可能如果原味咧，會感覺嗰個肉桂味會勁啲咯。如果原味，雪糕桂林糕、芒果桂林糕、芋圆桂林糕、西饼桂林糕。有個牌坊，影下個牌坊正面先。我對面咧呢間冰泉豆漿館，我就想試，可能聽朝嚟食早餐試下先。佢有豆漿啦、油炸鬼啦嗰啲咁嘅嘢嘅。我諗有少少似台北嗰個叫咩啊？豆行豆漿嗰個咁上下啦，我估。聽朝如果有時間就過嚟試下。我哋而家去食個螺絲粉先，愛文螺絲粉啊！ Waking in silence, the light in my eyes, barely surviving. It's making me feel I'm alone on this island, lost in the labyrinth. 我哋落咗單，嗌咗一個原味螺絲粉，一個3鮮螺絲粉，同埋一份叉燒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呢個係原味，佢嗰個係3鮮，都係哇幾辣！我哋已經嗌味味最味嗰隻，都辣。我都有杯嘢。 That I never run out of love. That every moment born to be magic and it feels so electric. And I just can't. 啱啱食完螺絲粉啦，好辣好辣好辣，唔食得辣真係唔好嗌辣，微辣都唔得。
而家準備去攞車，去今晚嘅酒店攞房。About to leave, already packing. Come with me, I'm not really asking. We'll get away to a place where we don't